天寒地凍，今日我哋去市富日城一間新開嘅茶餐廳。噔噔噔噔，就係最近好火嘅新華茶餐廳啦。呢間店係創始於1966年九龍長沙灣，目前由 Natalie 掌管。佢最出名嘅就係沙爹牛肉麵、蛋撻同奶茶啦。店鋪投資超過7位數，睇下呢啲新鮮整嘅菠蘿包幾吸引。12點鐘已經全部坐滿晒。呢度仲有樽裝嘅可樂同雪碧添喎。食條小嘢先啊！咁要奶茶出名就係咖啡出名。沙爹牛肉麵全餐，我點咗個番茄牛肉配咖啡㗎。大家記得喺大眾點評嗰度打卡寫評語就送蛋撻啦。哇，好大碗啊！辣椒油，乾炒牛河配靈魂辣椒醬。呢個乾炒牛河都係香港人嘅至愛，一啖食落去，哇，好重嘅鑊氣啊！但係佢一啲都唔會油嘅喎，非常之好食。星洲炒米，平時食星洲炒米呢，我比較驚辣嘅，佢呢個呢就唔會特別辣，得少少咁嘅啫。正宗嘅香港酥皮蛋撻嚟啦！總結呢一餐送埋個蛋撻，夾埋個價錢，真係非常之抵食啊！記得點讚關注哦。